喂！今日又翻嚟爆箱玩具，呢個 SMP 嘅魔法戰隊魔神合體，咁就都買咗一段時間，咁啊唔捨得拆。咁而家今日終於有少少時間可以砌下啦。依家係晚上嘅10:15，咁啊睇下入邊有啲咩零件先啦。板件我都如常啦，SMP 啊上色嘅頭啦，有唔同嘅仿銀色啊、灰色啦，當係灰色嘅板件啦。咁啊推埋隻板呢度有分晒色㗎啦，黑色啦，呢個灰藍色、紅色都有上色嘅喎。咁睇下正面啦，正面就係咁樣，簡單。呢度一包、兩包、第三包呢度咧都有上色件，呢塊都有，呢塊冇。跟住咧第4份，哇！呢個豐富喎，黃色件有上色件啦，跟住就仿銀色嘅灰色件啦，淺灰色嘅件啦，仲有一版嘅黑色件。跟住咧，照理上啦，就有說明書同埋大量嘅保色貼紙。啱啱跌咗嘢添，大量嘅保色貼紙。咁就而家開工砌，睇下砌到幾耐啦。好，砌完就同大家再分享。拜拜。